咁啊，例如我哋而家面前呢個 Magic Pet 嘅洗面水啦，佢就基本上安全性都幾高嘅，佢成分溫和啦，佢48小時嘅殺菌效用嘅成分都透過呢個嚴格嘅安全測試啊，咁都係100%安全，甚至口腔都唔會飲咗嘅都唔會中毒嘅，攞咗耳道都唔會令到貓貓狗狗唔舒服嘅。咁佢入邊都冇酒精啊、次氯酸啊、氯爾膠酚啊、漂白水啊，或者任何刺激性嘅精油等都適合日常護理清潔耳仔去用咯。嗱，咁另外就係佢有個獨特嘅外觀嘅設計啦，咁佢採用咗一個特製硅膠軟管啦，咁佢見到佢都比較 flexible 嘅，咁當你係擺咗個耳道入邊咧，就唔會刮親或者整到動物嘅耳仔，令到佢唔舒服。嗱，呢隻咧都有香港科技大學嘅科研背書自己研發專利嘅 Map1 Technology 啦，咁佢另外都獲得Geneva 嘅國際發明展嘅金獎啦，咁亦都有呢個獸醫同埋 SGS 嘅認可，咁佢都能夠有長達48小時效用啦，咁佢幫手解決耳悶啊、耳仔發炎啊、真菌啊、紅腫啊、如果損咗啊、耳垢問題啊等等都其實可以幫手解決到嘅。咁洗走耳垢啊，咁當啲細菌同埋耳悶會令到耳仔有害嘅物體已經洗走咗啦，咁佢自然就會可以幫手消到熱，自然個動物就會耳仔嘅異味會少咗啊，冇咁污糟啊，同埋最緊要係舒服好多。咁Geomagic嘅洗耳液咧，都係一個可靠同埋一個安全仔護理嘅產品啦。咁佢除咗能夠解決一啲嘅發炎啊或者耳悶問題之外咧，咁佢都如果我哋定期可以用佢嚟洗耳仔啊、護理個耳仔啊，咁都希望可以減低令佢發炎啊唔舒服嘅因素，令到我哋動物咧係生活質素可以提升啦。